今日分享個超級野味嘅啫啫沙姜魷魚煲，新鮮沙姜獨有嘅香味可以帶出魷魚嘅鮮甜，四身嫩滑多汁又唔腥。前幾日去農莊食個沙姜啫魷魚煲咧，好好食喎。今日試下自己整啊！嗱，啲魷魚咧夠新鮮咧就唔使湯啦，原隻咁啫咧就原汁原味嘅。嗱，右手邊呢個咧叫沙姜，佢有陣獨特嘅香味嘅，去腥增香嘅效果特別好嘅。左手邊呢個咧就係普通嘅小黃姜，沙姜咧唔使批皮，將佢拍碎咧容易出味。啫之前調翻個秘製醬汁，放少少鹽，一匙羹生粉，少少糖，一茶匙生抽，支啲蠔油提鮮，少少胡椒粉，少少松茸精，再加多匙羹仔柱侯醬咧就更加野味。將佢撈均勻就得啦。嗱，煲仔燒得夠熱啦，先放油啊。咁樣先唔會黐嘅，用中火爆香薑粒、蒜米同埋紅葱頭，爆咗香味之後落魷魚。嗱，中意食蝦咧就放多幾隻蝦，啲沙姜都放埋落去，吸蓋大火焗5分鐘。嗱，啲魷魚同埋蝦咧會出水啊，所以一滴水都唔使放。嗱，燒到個煲咁興合合嘅時候咧，沿住煲蓋淋一圈高度米酒，哇，焗咗5分鐘，好香嘅沙姜味啊！嗱，啲蝦咧差唔多熟噶啦，哇，好香啊！將啲秘製醬汁倒埋落去，再攞啲青紅椒撞下色，迷人嘅葱段同埋芫茜咧都放埋落去，啊，就咁撈撈已經香到不得了，可以聞到好濃郁嘅沙姜味。嗱，有翻少少汁水咁先好食嘅喎。噔噔噔，哇，可以食啊！哇，唔客氣啦，咁難夾，呢啲做法好野味啊！好味，好鮮甜。啲魷魚仲大膏啊，好好食啊！個魷魚好爽口喎，好味啊！而且咧，佢有嗰個沙姜嘅味道，好獨特啊！呢個做法好正。